一次踏上紅館，非常年輕。當監製同埋導演話俾我聽，有一班吉他手會伴住我咧，我諗住梗係好似我哋啲 band 隊咁上下年紀㗎啦。但係原來咧咁年青，最細嗰個你估幾多歲咧？你尋晚入嚟，最細嗰個舉舉手先，唔該。係啦，呢位就係21歲嘅。咁最大嗰位係邊位咧？最大嗰位啊，唔該舉舉手啊！喺邊度啊？係啊，最大係你啊？琴日好似唔係你㗎，轉咗嘅。好，總之最大呢位咧係23歲，我冇估錯話。係咯，所以其實咧話係可以做到我個仔都唔得，做到我孫，全部孫仔孫女嚟嘅應該係。但係無論你係咩年紀都好，你坐喺下邊，可能有00後啊，有70後啊，甚至好似我咁啲60後喺度，係咪？每一個年代都有屬於自己嘅青蔥歲月。